嘿，咁大家好啦，咁今日我要為大家開封啦一包嘅盛典時代，一包嘅 special pack， 同埋一包餅卡嘅，冇錯。咁呢，我就發覺自己最近成日買盛典時代啦，所以今次呢就買一包盛典時代加一包 special pack， 咁兩包都開晒㗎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太心急。咁我下次就都會改喺個壞習慣，因為最近我買啲卡包全部都開晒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咁我就我會盡量改下，我下次開封卡包時就唔會開㗎啦。咁俾翻大家睇啦。咁呢，我點解要抽盛典時代？就係因為我好想抽戰輝神，用嚟砌藍隻。咁呢，special pack 嗰個special pack 嗰個結果就好差嘅，就係抽白卡冇錯，係白卡嘅，唉真係。咁盛典時代啦，俾大家睇翻先。盛典時代呢，就抽咗張，其實算唔算白卡呢？算啦，張水閃嘅，又係呢張，唉5分。到餅卡啦 ，BS 餅卡就未開過。咁其實我開完呢兩包之後，其實我諗住開埋佢，但不過算啦，跟大家又話我自製。咁呢兩包嘢呢，special pack 同埋盛典時代，如果大家話我自製都唔緊要啦，唉是但啦。俾大家睇翻先啦，咁我買有一陣好煩，未開過啦。咁我都唔係好期待抽 X 嘅啫，因為抽 X 機會我就好微。咁我真係想試下塊餅，想食翻塊餅啦，未開過啦。咁呢，我冇開過啦，好，我想試下喺度開，但係我知冇可能開得到。算啦，喺度開啦。好，唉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塊餅啦，抽張魔法卡嘅，隨時魔法卡啦，都未開過嘅，算啦。呀，好啦，咁而家試下塊餅先。幾好食。好，而家開，咁唔開住啦，咁好啦。咁播住咗嘅閃香一張嘅唔知乜鬼，一張嘅餅卡啦。係，咁今日開封就咁多，希望大家會 like 同 subscribe 我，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